三大財務報表嘅損益表同埋資產負債表都喺前兩集同大家講咗啦，今日就講埋最後嘅現金流量表啦。現金流量表 cash flow statement 簡單嚟講啦，就好似佢個名咁啦，解釋一間公司嘅現金流動有幾多錢入同埋有幾多錢出啦。嗱，損益表就會話俾你聽賺咗幾多錢啦，咁但係現金流量表咧就可以話俾你聽戶口裏面實際係入咗幾多錢同埋出咗幾多錢啦。嗱，一間公司有盈利就唔等於咧係有現金㗎，咁所以現金流量表咧就非常之緊要啦，可以揭示俾我哋聽到底公司會唔會有周轉不靈嘅危機噃。嗱，我哋先講下現金流量表係點準備㗎。我哋會將所有項目分為三大類，包括營業活動、投資活動同埋融資活動。營業活動咧，亦即係指嚟自本業嘅現金收支啊。咁至於投資活動啦，就好似買賣設備啦，做長期投資咁。咁至於融資活動啦，就係好似借錢啊、還錢啦，仲有股東注資又或者係提款啦，都係屬於融資活動㗎。嗱，現金流量表啦有兩個方式啦去準備㗎，包括第一就係 direct method 直接法，同埋第二 indirect method 間接法啦。我哋主要咧就會介紹間接法 indirect method 啦，因為呢個方法啦係最常用嘅，而且亦都符合香港同埋國際會計準則所採用嘅噃。我哋會從損益表當中嘅稅後淨利出發，然之後將一啲非現金項目調整，再調整埋營運資金嘅變動，亦即係好似應收、應付同埋存貨嘅變動咁啊。就以佳佳文具嚟做個例子啦。我哋從損益表可以得出稅後淨利咧就係5300蚊㗎。我哋首先要調整嘅第一個非現金項目就係折舊啊。嗱，因為買設備嘅錢一早咧就已經俾咗㗎啦嘛，咁所以每年嘅折舊支出咧係冇實際嘅現金流出㗎，所以啦我哋會將折舊嘅支出加翻落去㗎。嗱，呢個數咧我哋可以從損益表嗰度睇到，呢年嘅折舊咧就係2000蚊啊。咁我哋首先就會加翻2000蚊嘅折舊費用啊，跟住我哋就會睇下兩年嘅存貨啦。若果存貨上升嘅，我哋會減；若果存貨下跌嘅話，我哋會加。因為存貨上升嘅意思咧，就係指我哋用咗現金去買貨，咁所以現金會少咗啦。咁但係相反啦，如果存貨下跌嘅話咧，我哋就會加翻呢個數咯。嗱，睇翻佳佳文具呢兩年嘅存貨啦，我哋見到存貨係上升咗8000蚊嘅，咁所以我哋就會減翻8000呢個數啊。嗱，跟住我哋就會對比兩年嘅應付款項。嗱，如果應付款項上升啦，我哋就會加，因為應付款項上升嘅話咧，就代表延期付款係慳咗現金啊嘛。咁相反啦，應付款項下降嘅話咧，我哋就會減翻。嗱，對比翻兩年啦，應付款項係上升咗3000，所以我哋就會加翻3000啦。跟住我哋睇下應收款項，如果應收款項係上升嘅話，我哋就會減。嗱，因為啦，應收款項上升嘅話，就代表咧客戶欠錢，現金係未收到噶嘛。咁如果應收款項係下跌嘅話，我哋就會加翻呢一個數啦。咁睇翻佳佳文具，今年對比上一年啦，應收款項係上升嘅，咁所以我哋就會減1000。嗱，跟住我哋就會得出營業活動嘅淨現金流就係1300啦。嗱，跟住去到投資活動啦。嗱，呢年裏面咧，我哋就購買設備5000啦，所以我哋就會減5000啦。嗱，至於呢個數點樣得出嚟咧？其實我哋可以對比兩年嘅資產負債表啊。嗱，上年資產負債表啦，設備係有15000蚊，再加埋今年嘅購買，再減去折舊嘅2000蚊，呢個咧就係喺個 P&L 嗰度得出啦。最終係會有18000蚊嘅。嗱，經過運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得出今年嘅購買係5000啦。嗱，呢個咧就係投資活動嘅淨現金流出啦。好啦，去到融資活動，今年股東咧就注資2萬蚊，呢個咧就係融資活動嘅淨現金流2萬蚊啦。跟住啦，將營業活動、投資活動同埋融資活動嘅淨現金流入同埋流出嚟個總計嘅話咧，就會得出16300蚊啦。我哋再加翻喺期初嘅現金就係63700蚊，就會等於翻末期嘅現金8萬蚊啦。嗱，呢個數咧，我哋係可以對翻今年年尾資產負債表當中嘅現金噶噃。好啦，我哋計咗呢個現金流量表出嚟啦，到底從呢個現金流量表當中，我哋可以得出啲咩資訊呢？嗱，我哋就攞佳佳文具嘅數據嚟到逐一說明啦。嗱，第一，我哋就可以評估個盈利嘅質量啦，即係分辨下到底會唔會淨係紙上富貴喎。嗱，資產負債表上面嘅淨利咧就包含咗好多非現金嘅項目嚟，好似
折舊咁啊。嗱，現金流量表咧就可以將呢啲剔除啦，咁大家咧可以真真正正睇到盈利當中真正收到嘅現金比例啊。咁以佳佳文具嚟做個例子啦，稅後淨利就係5300蚊，咁但係營業現金流咧就係只係得1300蚊喎。到底點解咧？就係因為咧存貨係增加咗8000蚊㗎，咁亦即係代表咧啲錢咧其實係俾啲貨棘住㗎噃。咁而應收款項咧係增加咗1000蚊，亦即係代表錢咧係俾客咧拖住未找數㗎。嗱，呢個都可以提醒到啦，雖然咧利潤咧係 OK 嘅，咁但係手頭上面嘅現金咧就比較緊一啲啦。第二個作用咧就係可以用嚟咧預測未來產生現金嘅能力啊。嗱，透過分析過往嘅營業活動所產生嘅現金流係咪穩定啦，就可以預測到公司未來係咪能夠持續產生到現金。呢個比起淨係睇盈利咧係更加能夠判斷嗰個企業嘅質素噶，因為咧從本身營業活動而產生嘅現金流啦先係最緊要噶。嗱，好似佳佳文具咁啦，今年主要嘅現金流啦都係透過股東注資，嗱，短期咧係可以嘅，咁但係如果咧長期只係透過股東注資先有現金流嘅話咧，都唔係一個長遠嘅計劃嚟噶。咁第三啦，就係可以評估償債能力同埋流動性啊。嗱，資產負債表上面嘅流動資產嚟，好似存貨咁啦，係唔一定能夠即刻變現噶，但係現金流量表咧就可以即刻揭示到啦，公司係唔係能夠按時咧支付租金啊、薪水啊，同我償還一啲到期貸款咁噶。嗱，以佳佳文具嚟做例子啦，流動負債係有1萬蚊，但係咧佢嘅末期現金咧係有8萬蚊咁多噶，咁所以咧銀行或者供應商睇到呢個數字嘅話咧，就可以知道啦，短期裏面咧其實都係有錢還債嘅。好啦，第四樣可以揭示嘅咧，就可以揭示到啦，管理層去運用資金嘅策略啊。嗱，現金流量表咧就分為3大活動啦，可以啦幫大家咧睇清楚公司啲錢喺邊度嚟，同埋使咗喺邊度噶。只要咧營業現金流啦都係正數嘅話咧，亦即係證明一個本業都仲係健康嘅。咁至於投資現金流係負嘅話咧，即係代表公司喺度擴張緊，例如買緊啲設備咁。咁而融資現金流係正嘅話咧，就代表公司咧係借緊錢，又或者係股東有注資啊。咁以佳佳文具嚟做個例子啦，投資活動咧係有5000蚊嘅流出，因為咧今年有買到設備啦。咁而融資活動咧係多咗2萬蚊，因為咧有股東注資啊嘛。咁可以揭示到俾大家聽啦，股東咧就係用緊佢哋嘅錢進行擴張，而唔係靠借錢度日噶。咁仲有第5個作用啦，就可以咧用嚟交叉核對損益表同埋資產負債表嘅喎。嗱，現金流量表咧係能夠將損益表同埋資產負債表串連起嚟嘅報表啊。佢嘅最終結果即係期末現金啦，係必須要等於資產負債表當中嘅現金嘅期末餘額㗎。呢個咧係可以幫助大家去到 cross check 啦，確保會計帳目咧係冇重大嘅錯誤嘅噃。就以佳佳文具嚟做個例子啦，現金流量表嘅結尾就係8萬蚊啊嘛，咁呢個其實亦都係可以對到翻喺資產負債表上面現金3萬蚊，再加銀行存款5萬蚊呢2個數加埋一齊噶。好啦，今日關於現金流量表 cash flow statement 嘅短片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類型嘅影片，就記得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仲有撳埋隔籬嘅鐘仔，咁下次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我哋下條片見咯噃，拜拜。